呢個咁大嘅廚房會唔會啱你心水呢？首先我哋嚟睇翻啦，呢個呢就係我哋天禧最高品質嘅一個裝修標準咯。咁嚟睇翻啦，呢個就係佢一個西廚，連通翻過嚟呢邊嘅話呢，仲有一個中廚嘅。中廚房方面呢，咁因為呢邊呢係用天然氣啦，所以咁呢個廚房呢亦都安埋佢隱形門俾你，非常之實用嘅。咁過翻嚟啦，咁我哋睇翻西廚方面有咩送嘅。咁我哋安排咗一個電磁爐啦，以及一個蒸焗爐、冰箱，全部都係送埋俾你嘅，包括我哋呢張島台。咁後期呢度亦都係有電源嘅，咁可以響度打邊爐啦。最靚嘅位置呢，就係我哋呢邊北向嘅一個景觀啦。咁望翻出嚟呢，就係我哋成個金色果嶺呢邊嘅一個園林景觀、水景、泳池景，全部都睇到，非常之舒服喎。包括咧呢個落地窗嘅話咧，用材用料亦都係相當之靚嘅。咁呢個位置嘅話咧，就係洗衣房，非常之大嘅一個洗衣房啦。咁呢個洗衣房嘅話咧，咁後期響到晾曬咧，亦都唔會影響我哋成套房陽台嘅一個景觀。再過翻嚟呢邊啦，呢個位置嘅話咧，足足可以擺翻3圍台都係完全冇問題啊！加上咧側邊係安排咗個非常之碩大嘅一個餐邊櫃俾你。多少靚酒都可以放埋入邊，加上咧我哋見到啦，全屋嘅中央冷氣大廳係安排咗2台3匹機，飯廳同埋我哋客廳分開使用，非常之豪氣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電視背景牆啦，亦都安排得非常之妥妥當當嘅。加上咧我哋呢一邊嘅一個真皮梳化咧，亦都係送埋俾你嘅。再過翻嚟，我哋睇翻啦，我哋前陽台嘅一個景觀哦。前陽台方面咧係睇翻我哋園林嘅一個觀景啦，係望翻我哋自己嘅一個小區泳池啦，同埋我哋小區嘅一個園林，非常之安靜同埋非常之靚嘅。而且咧呢個位置咧比較寬闊啲哦，望翻出去咧同對面嘅樓咧樓間距亦都係非常之開嘅。咁呢邊嘅話咧，亦都係留咗個比較長嘅陽台啦。咁呢個陽台嘅話咧，非常之實用嘅。過嚟啦，我哋睇翻我哋呢套房其他房間嘅一個情況哦。咁呢個戶型嘅話呢，好多人喺度揾緊嘅係有2間大套房嘅。首先呢，我哋望翻呢邊先，呢邊呢就係我哋入戶門嘅位置啦，安排咗一個非常之大嘅一個鞋櫃，100-200對鞋係完全可以放翻入去噶啦哦。咁呢邊過嚟呢，就係我哋一個休息區嘅一個位置啦，見到啦，成個休息區呢係做得非常之溫馨而且時尚嘅。仲有一個問題呢，你有冇留意到全屋通鋪用咗呢個比較大嘅一個地板磚咧，佢嘅質量咧，我哋見到係非常之唔錯嘅，而且咧係一個非常之大嘅磚哦，全屋通鋪效果非常之靚。包括房間嘅話咧，我哋見到啦，呢個房亦都係南向睇翻園林景觀，連通我哋一個陽台嘅床背景、衣櫃全部安排埋俾你噶啦。包括咧每間房間嘅話咧，亦都係裝咗冷氣。衛生間方面乾濕分離3件套啦，包括每間房間嘅一個智能馬桶都係有嘅。過嚟呢邊嘅話呢，就係我哋第一間套房哦。睇到咧，我哋呢個智能馬桶，包括我哋嘅一個乾濕分離嘅玻璃房洗手間嗰啲咧，全部都係妥妥當當噶啦，安排得哦。房間入邊咧，每間房都係安排咗冷氣、床嘅背景啦，同埋我哋嘅大衣櫃全部都有嘅。而且咧，雖然呢間係北向嘅房間哦，景觀係相當之開闊，相當之舒服嘅。所以咧，呢套房響天禧嚟講真係絕無僅有啊！而且咧，呢個樓層真係相當之唔錯嘅。再過嚟睇翻我哋主人房方面啦，主人房方面咧，亦都係有比較大嘅特點嘅。首先我哋過嚟睇翻咧，呢個位置過嚟嘅話咧，就係我哋主人房衛生間。呢邊嘅話咧，我哋見到啦，放咗個足1.8米長嘅一個大浴缸響呢邊，連通過嚟咧就係我哋呢邊嘅淋浴區啦、馬桶同埋嗰邊洗面盤嗰邊，全部安排得妥妥當當嘅。出門位呢邊有個衣櫃，呢個衣櫃嘅話咧，全部到頂嘅，兩公婆嘅話亦都唔使爭衣櫃用啦。咁呢邊過嚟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房間啦。另外亦都有一個大衣櫃喺呢邊嘅，相當之大氣啊！而且咧，我哋見到嘛，成個一個床頭背景咧，亦都係整得非常之豪氣嘅。呢邊嘅景觀咧，雖然佢有見到樓，但係咧亦都望到我哋嘅園林泳池景非常之靚，包括我哋嘅高爾夫球場景咧，亦都係望到嘅哦。
咁呢套房咧，向我哋天禧嚟講又拍咗咁多間啦，所有裝修嚟講，亦都係數一數二一間，而且每一間房間嘅一個空調咧，亦都係安排晒嘅，包括咧我哋大廳咧做到非常之大氣，響呢個角度望翻出嚟，成個廳嘅空間咧足足有50幾個平方，非常之豪氣嘅。落地大窗望翻出嘅景觀，亦都係完全冇遮擋，相當之舒服。呢套房嘅業主開價嘅話咧係198萬，雖然你聽到有啲貴，但係佢嘅裝修係足足用到60幾萬嘅，而且咧呢個樓層呢個景觀係相當之稀缺嘅。如果你對呢套房感興趣嘅話咧，歡迎聯繫我過嚟現場實地了解下嘅。